好多時咧，啲人咧話腰骨好攰啊，好冤啊，或者係個胯位咧好緊啊，咁甚至係啲大髀內側咧好唔自然啊咁樣咧，其實有一個方法咧可以一次過鬆晒佢嘅，就係做大字馬。咁大字馬如果鬆完之後咧，甚至你個腸胃方面咧都會開翻啲舒服翻、鬆翻出嚟嘅。做大字馬咧，咁我哋先準備一張穩固嘅凳啦，嚇。咁跟住做之前，最好咧就揈一揈條腰先，等自己咧嗰條腰咧鬆少少，唔好一開始伸展咧好易扭傷嘅。咁同埋轉一轉啲腳腕啊咁樣啦，嚇。咁跟住就可以開始做噶啦。咁一開始嗰陣時咧，大家可能嗰個筋絡咧冇咁鬆啊嘛，咁我哋循步漸進，咁抹到一個位咧，去到你可以接受嘅，而大髀內側咧係有少少拉扯感覺就得噶啦。咁我哋暫時咧就會 hold 住嗰個位，咁放鬆個人就得噶啦。咁當你放鬆到某一個時間之後咧，其實隻腳咧係會慢慢咁樣伸延開去嘅，因為啲肌肉咧都開始放鬆緊噶嘛。咁你慢慢伸落去之後咧，咁一開始可能頭嗰幾日未得嘅，咁去到一個位啦，你覺得緊啦，咁你就自然咧將個身體挨過去張凳嗰度，咁唔好彎，伸翻直翻條腰，盡量放鬆個人。當你一開始嘅時間咧，佢會啲筋絡會較緊嘅，咁咧點樣咧？你 hold 住嗰個位，同自己裡面嗰條筋講啦，即係扯住嗰個位講咧，我仲可以伸展開去，仲可以伸展開去，咁佢咧就會俾你頭先覺得哇好扯好緊嘅嗰個狀態咧，佢會放鬆翻嘅。咁跟住佢就會慢慢落。咁你一開始頭嗰個零兩個禮拜咧，未必一下子落到去咁深嘅。咁由得佢 hold 住嗰個位先嚇，慢慢落。咁去到嗰雙腳咧，個內筋嗰度咧有翻足夠嘅柔韌性咧，佢就會落到去最底嗰個位咯，就係咁。咁你可能一開始唔識上翻嚟嘅，攞張凳借一借椅咁鬆鬆，跟住鬆翻隻腳腕，就係咁多。咁做到，約莫個零月到就可以做到大字馬噶啦。如果日日做嘅話。如果大家想了解更加多情緒同埋身體